嚟，寶哥，今日整啲咩啊？過年梗係整個笑口常開、笑口棗啦，係嘛？今日就嚟過年啦嘛嚇，首先同各位老友記嚇，世界啲老友記嚇拜個年先，新年快樂啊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首先介紹個材料先，豬油係自己煉嘅啫。咁啊，豬油呢個1兩，呢個麵粉就係咩嘅8兩，雞蛋1隻啦嚇，生粉呢個水咧就2兩，泡打咧就係好少嘅啫，1錢到啫嚇，1錢到。咁啊，吉士粉有冇3錢到咧？啊，糖咧，糖即係你攞2兩半，砂糖咧，你因自己個個點樣講咧，甜味甜啲嘅，你可以落3兩。如果唔中意咁甜嘅，落2兩半都得。想問咧，你有2隻麵粉噶嘛？係啊，有咩分別啊？冇分別嘅，呢個攞嚟製作嘅，呢個攞嚟做後加嘅。麵粉用咩麵粉啊？有冇話？高筋、中筋、低筋嗰啲？一定係低筋嘅。OK，唔可以高筋㗎，高筋因為佢要即係點樣咧？佢黐埋一嚿咧，嗰啲好似整生筋嗰啲咪用高筋咯，係嘛？好啊，嗱芝麻，仲有係唔講漏咗芝麻。好，首先嚟講咧，嗱我哋落咗砂糖先，啊將佢呢度2兩半，係打隻雞蛋落去，啊係落埋呢個泡打啊！但你話1錢1錢啊，吉士粉倒埋落去，嗱水擺埋落去，嚇嗱水你唔夠先落，如果驚佢唔夠你先落，咁你咧用你隻手嚇，用你嗰隻手攪勻佢先，咁你亦都可以喎 Judy，你亦都可以咧生粉咩嘅咧麵粉咧，你可以篩一篩佢都得，篩一篩佢更加幼細嘅滑啲嘅嚇。好啊！好嗱，依家首先嚟講，你攪勻咗佢，你亦都可以咧用呢個咁樣。你晨早就應該用呢個啦。哦，冇乜所謂咧，我諗住快手屋企食嘅咁樣講，快靚正搞掂佢嘛。嗱，可以發勻佢嚇，咁落埋啲生粉落，唔係落埋啲麵粉落去。係成日講錯嘢，唔怪之我成日俾人哋話我口窒窒咁樣。咧嗱咁樣攪勻佢，咁樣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咁習慣咗。咦？粉多咗少？唔係水多咗少少啲。水多啊，加粉，加啲粉落去。好，加翻少少粉落去先。咁你如果你不如咁講咧，你稱粉嗰時咧，如果覺得個水多咗啲嘅，咁你咧可以加翻少少生粉落去嚇，唔係加多少少麵粉落去。不過你要俾我哋知道個質感點樣先多。呢啲咁樣得啦，呢啲咁樣得噶啦，啊，可以嗱，加翻少少豬油，係，咁啊豬油落咗落去先。你睇睇先，即係個質感係點啊？大概質感咪嗰啲啦，嚟唔嚟？一陣我猜勻咗先，係啊，因為落咗豬油咧，佢會濕啲嘅。係，如果你想好即係好整啲嘅，你可以擺個雪櫃入邊，咁你可以雪一雪佢咧，佢即刻咧變白色。唔係變白色，佢係點樣講咧？佢係即係冇咁濕啦。嗱，如果冇豬油，用咩油咧？植物油、牛油都得，牛油啊，牛油都得。不過我始終都覺得咧，整呢個笑口棗咧，豬油啊最香最好食嘅。肯定咯，係咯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不如猜好咗啦嚇，你擺雪櫃一陣間，擺幾耐到個雪櫃？好快脆啫嘛，你幾分鐘咩都得噶啦。好，嗱，我哋頭先咪有少少生粉嘅，啊唔係有少少麵粉嘅，嗱攞少少水，唔使太過多水，加啲粉落去，係啊攪勻佢，啊呢個先係巧妙嚟嘅。等佢咧一陣咧，佢嘅黐嗰啲芝麻咧比較勻勻啲。當然啦，你一陣咧落水嗰時咧，因為麵粉咧有時咧會受水啲，有啲唔受水嘅。水咧2兩嗰度咧，你可以咧俾少啲，即係慢慢俾落去都得。啊咁樣咯嚇，好嗱，隻貓字你又知嘅，裝我嘅嗱咁樣，你想冇咁黐嘅，揾啲雪櫃嗰度咧雪一雪佢，咁樣啊搓咗一粒粒啊咁樣啊，搓啲波波出嚟先，係啊，放落住先。咁搓完就放喺個芝麻嗰度。嗱咁樣搓佢係咪？
搓圓圓地得噶啦，咁你擺落去嗰啲粉水嗰度，咁咪碌一碌佢，跟住擺芝麻嗰度。啱啊！呢個啱一家大細去整，玩下啲咩啊？叫小朋友可以整俾小朋友玩啊！有啲仔女嗰啲係咪啊？係咯，我都錯粒啦！嚟，試下，嚟！哇！OK 嘛？合格嘛？嚇？合格嘛，師傅？冇問題啊！呢度唔太大粒啊！呢個真係大粒個頭。通常幾大粒㗎？咁你可以咁樣喎，你可以咧，你想佢芝麻多啲咧，你可以撳一撳入去。撳入去。係啦，即係上嗰時咧，咁樣咧大力揸少少落去。一揸咁就黐住手。唔會，你有芝麻。你再落。係啊。哦。係啊，你過年玩下咯，玩下整俾啲屋企人食。掛住我。嗱，我哋通常咧4、5成油溫落，可以再猛少少都得。唔好太過猛，一猛個頭咧佢唔係啊，佢個皮咧一硬咗咧，佢唔好爆得咁靚。OK，熟手又試下先咯，一粒粒。係啦。你落嗰時咧要閂細火喎，如果唔係咧佢燶嘅喎。OK。好啦，我哋閂細佢先，跟住落嚇。你都好耐冇整過甜品。係啊，你又知嘅。上次整個反沙芋之後都冇整到。係啊。寶哥整甜品 OK 㗎。你哋有啲咩甜品想睇，你可以問寶哥㗎。咁犀利唔係嘛？好，依家輕輕你開翻少少火，嗱你可以咁樣嘅，輕輕你推佢，啊，輕輕你推一推，係啦，唔好俾佢黐住咗。嗱呢個時候咧，你閂細啲火喎，冇咁大火喎，等佢慢慢浮咗上嚟先。嗱你推下佢先，輕輕你。係啦，係啦，等佢依家慢慢浮上嚟啦。浮上嚟意思係點啊？佢浮上嚟咧，你唔使驚佢黐咯。啊，跟住你可以開大少少火。啊，浮晒啦。啊，落晒啦，浮晒上嚟，跟住咧，你可以開大少少火，慢慢轉下佢。咁樣，係啦。咁啊推下佢，一路推得佢勻循啲嘅，即係嗰啲色啊！一陣間，而家係大火加熱嘅。嚇？係啊！依家係中大火。中大火。係啦。最尾嗰時咧，差唔多得嗰時咧，就開大啲火，將啲油逼咗出嚟，令到佢咧表面咧脆啲咁解。但係佢依家開始爆口咯。好似啲人笑咁樣啦，見到？我少隻見咧，好似啲人喺度笑咁樣咧，你爆咯！過年整下呢啲咁樣咧，開開心心噶嘛，一家人。係啊，呢啲整完可以擺幾多日啊？如果你炸得靚嚟講，幾日嘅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好香喎！係啊。你哋見唔見到？嗱呢啲係啊，可以爆口啦，大個係啦。嗱浸到咁差唔多咁上下咧，啊認為佢差唔多個深熟咧，你又咩啦？就開大啲火，逼嗰啲油出嚟。通常係點樣睇啊？哦，你見到佢浮上嚟，你幾分鐘得㗎啦。係啦，佢爆開咗。如果你再冇信心嘅，你咪剪一粒都得㗎，即係剪一粒咧，剪開佢睇。呢啲好快熟嘅啫，呢啲咁多咯喎，依家撈得咯喎，係嘛？而家大火去炸。係啊，大火逼嗰啲油出嚟啦，依家。啊，睇我哋依家得㗎啦，撈起㗎啦。
你唔教人整煎堆，哦，煎堆冇問題啊！哇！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過年甜品笑口棗，睇下先啊，佢凍咗先至再脆啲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依家冇咁脆。你凍咗之後咧，佢係脆好多。可唔可以加多啲糖？可以，有啲人中意唔咁甜嘅味啱咯。嗯，你可以甜啲咪加3兩咯，你頭先落幾多？ 2兩半。我落去4兩都得，冇，甜個頭嘅點嗰度3兩夠啦。 ？OK，好，好啊。下個菲律賓。好，下次見。